坐姿槓鈴肩推、站姿槓鈴肩推，邊種肩推鍛煉三個肌膊頭最好？歡迎點讚個訂閱啊！好，今集就講槓鈴肩推啊，咁分開有站姿同埋坐姿呢兩種嘅。OK， 因為太豐富啦，所以今集嘅仲有一件事就唔會再講啦。好，你好，我係 Victor， 歡迎到你偉大健身頻道。好，今日再講清楚，今集講槓鈴肩推，我會分開坐姿同埋站姿呢兩種嘅。好，睇翻成嘅標準重量咧，就玩自己嘅體重嘅一半啊，即係呢個鍛鍊你嘅前膊，其實亦都有鍛鍊到中膊，前膊又好，中膊又好，兩個咧都係嘅標準重量。睇翻前標準重量嚟講，一半，舉例3公斤當60，一半即係30公斤啦。一陣會兩個都係玩30公斤嘅，不過咧就呢個標準重量咧，以前講過咧係坐喺度嘅。咁站姿理論上係 double 嘅，你發覺係好難做到嘅，到時好中都會講得好清楚。所以呢兩個視頻你要睇得好清楚，我 step by step 係點樣做法。又講多次，沉咗多次，用到嗰時呼氣快慢驅慢啦。OK， 呢兩個視頻咧，第一個係坐姿軍事肩推，或者叫坐姿槓鈴肩推；第二個就係站姿槓鈴肩推。好，開片。好，而家就講呢個嘅坐姿軍事肩推啊，練你嘅前膊，同埋都有練到你嘅中膊，即係你嘅三個肌前側同埋三個肌中側兩邊都練到嘅。OK， 睇翻以前嘅視頻咧，就用嗰個史密夫機咧，係嗰個軌即係固定咗，咁呢個咧就比較控制個力嘅，所以咧呢個要求比較高啲。當然啦，佢有優點，相比呢個史密夫嗰個軍事肩推嘅話，坐姿嘅話，佢呢個第一咧，呢啲位係緊硬，唔需要教嚟教去。第二咧，佢有保護架啊，所以比較安全啲。第三，當然啦，無論邊個都好，最緊要孭個安全腰帶保護住，點都對自己有少少影響嘅。好，睇翻以前嘅視頻咧，個標準就知道咧就係玩自己體重嘅一半。舉個例啦，我由3公斤到60，一半嘅30公斤，因為坐喺度咧就難啲嘅。所以呢個視頻企喺度嘅肩推咧，呢個比較易啲嘅，所以可以玩得。呢個咧就冇係玩自己體重嘅一半嘅。咁我而家如果係呢啲空棍咧，就係20公斤，每年加5加6即係30公斤，即係話一開始買自己嘅標準嘅，所以都幾難玩嘅。記住你好多時呼氣快，無腔慢咧，有幾種攞法嘅。首先咧，譬如舉個例啦，有啲人有啲棍咧喺後邊攞，後邊玩，你都係前邊玩，咁建議你咧喺前邊玩，喺後邊攞，跟住前邊做。做嗰時咧，呢個記住90度，得啦，唔需要太耐三頭肌㗎啦，所以只要啱時好90度得㗎，咁就幾時都得㗎 OK。咁同埋如果你話後面玩咧，少少練到後個之餘咧，你又驚就喺條腰頸喎，咁咧你又要加呢啲咁嘅行波，所以咧都係建議喺前邊玩，記住落嗰時啱90度，咁上翻身就 OK。好，做一次俾大家睇先。呢個咧就係啱好自己標準啦。喺後邊攞嘅優點就可以撐住冇條腰，借嘅腳撐住。OK， 我做一次先。佢呢個揸入佢咧，就闊個膊頭少少得啦，唔好好似推嗰種咁闊嘅，窄少少。OK， 好，做一次先。Let my coffee sleep, or let my new I don't want to wear my full sleep unless it's a CDG that we feel me. Still be busy, you kids free and easy. Fuck this, I don't see me free. My body extra, fuck papers, that's what happened up there. I haven't put that vessel back, I'm gonna be all my vessel back. OK， 咁大家先講明白嗎？好，再補充翻咧，就係話，如果喺後邊之後個視頻咧，就會講到嗰個站姿跟住肩推，呢兩個人都比較喺中會再講㗎。好，去片又翻嚟啦，嗱睇到啦，頭先講呢個嘅坐姿槓鈴肩推咧，睇見咧佢嘅步驟啦，亦都好詳細。一陣咧仲有兩段片咧，就會講呢個譬如站姿槓鈴肩推。我會有兩段去介紹，一段咧就加啲普通嘅棍啦、膠棍示範嗰時比較示範喺正面側邊嗰時點做，詳細會講得清楚。而最後一段片咧就會再講呢個嘅舉個例啦，大重量每邊5加5
加埋中棍30公斤嘅 B 種重量嘅一種玩法。當未睇之前咧，最緊要點讚同埋最緊要訂閱，同埋最後尾個總結會講呢兩個坐姿同站姿有咩分別嘅。好，開片。好，而家講呢個嘅站姿個人肩推。首先玩啲三棍啊，小朋友先，或一方面做都會交個方面啲姿勢先。OK， 嗱呢個站姿個人肩推同之前嗰個坐姿嚟講咧，都唔係咩人知。所以呢唔需要睇到話好方便，你從方向度就起嗰下先係double翻條嘅，即係玩嘅咁實際咧，因為當你食嗰時咧，就冇得任何靠條腰啊嗰樣嘢嚟㗎。都扶翻嗰個坐姿嚟嘅，先往邊度嚟先？唔關事，多玩啲睇佢換咗落單咁樣，佢一半嘅單咗啦，兩塊啦，然後自己去發唔跟住上嗰條都發嗰條卡嗰邊。OK， 自己係睇咧，加介佢嚟嘅，加佢嚟睇。咁先通過咧，就中間啲銀色嘅旁邊啱好。第二就係45度，即係加9分鐘加。呢個大概45度嘅啫。第三就係話呢個個路程喺入邊嘅，呢個從上嗰隻斜上，到直咗嗰隻耷低做嘅話，落嗰時咧，我啱啱下盤如果夠唔夠咧，然之後呢條算勁，因為過完之後你34反而啱唔到嘅咧。呢個或者連升嘅或者係全個即係前3個基礎或者但係佢嗰次咧就試下先。我係都咁做咧，即係為咗可以喺側邊睇線上都有啲較近唔開啫。咁先咧，我扎住佢唔得，扎住佢唔得，呢個45度，我哋呢種路程高，工字嗰一起，我呢度唔有好。嗱上一條咧，個頭避開佢。斜上直嗰條咧，一係得分5分後被好推快上，我個頭避咗去，跟住嗰個頭直翻去。我喺側邊睇咧就，要睇邊隻又話，上一條咧個頭避咗去，避之後咧到變嗰條咧，個頭得分，啱啱過到下來嗰條咧，我背斜上。頭先喺一邊睇，佢嚟多咧，全部都食晒嘅，好幾好嗰個做法。OK， 究竟喺側邊啊正面咧係幾多做啦？一陣咧就會一個帶重量嗰啲加埋呢個支棍，啱啱先嚟講係玩嗰啲基本功啫，都幾辛苦嘅。好，開片。好，而家做呢個站姿個人肩推啦。當前咧，首先呢個揸住咧就要扎啲嘅，好似我呢支棍嘅揸住肩得啦。OK， 同埋補充翻就最緊要係我哋呢個跟住條腰啦，同埋嗰時咧我手踭前腳睇下啲前邊，睇下前面嘅，OK， 有啲意思。而家呢個就每25公斤，再加埋啲空棍，加埋係30公斤嘅。先按自己嘅體重嘅控制 ，OK， 即係講緊標準體重嘅。Okay. 睇見啦，做得幾辛苦，因為呢個比較難啲，所以你嗰個平包唔分。再講一次咧，揸住嚟咧，就呢支棍舉落嚟，喺個膊頭窄少少，即係膊頭寬少少，或者要45度，同埋咧做嗰佢兩個踭前臂夾住 ，OK， 上嗰時。開得快，開慢，少少斜上去，最好接到個頭向前，咁得啦。最好站直，然後個頭咁樣佢嚟一樣 OK。咁仲有咩總結？就喺如果咧我咁就好開片。又翻嚟啦，睇到啦，之前嗰兩個視頻係講
點樣示範嗰個坐姿同埋站姿槓鈴肩推啦。佢兩個有少少分別嘅。先講翻先，標準重量咧，如果以坐姿槓鈴肩推就玩自己體重嘅一半，舉落深蹲一半，即係玩30公斤。你睇見咧，坐姿站姿都係玩得一樣嘅喎。咁冇理由㗎，坐姿既然係一半嘅話，站姿以前講過啊嘛，企喺度咧就會 double 翻啊嘛，靠對腳啊，係冇錯。如果理論上咧，站姿應該會一倍嘅。不過因為你嘅嗰一倍嘅定義就係，當你做嗰時咧，自然踏腳向前推嗰下咧，借到對腳借到力上咧，就係玩自己體重冇問題嗰下。但係落嗰下再上翻嚟嗰下咧，隻腳伸直咗啦，冇力借啦，唔好再用腳力去做啦，即係玩翻坐姿一樣，玩自己標準重量嘅一半，都係35公斤，所以都一陣會你自己會感覺到咧係站姿係難啲嘅，站姿難啲原因就好簡單。先講坐姿先，坐姿點解會容易？因為咧，你睇見咧有呢個設施咧，你可以挨住呢個嘅 bench 後面張凳，跟住借少少力嗱，所以借力定義喺呢度講就話保條腰加條腰帶，靠個 bench 挨落，你兩隻腳踩地下，咁一下拱落咧，咁你就 OK 啦。咁所以比較會穩定啲嘅嚟講，相對嚟講。不過無論坐姿站姿都好，睇翻前視頻所講肩胛骨內旋外旋咧，就話呢個嘅肩推係內旋嘅，所以咧最緊要個兩個前臂內旋少少 OK。好，以坐姿嚟講咧就話坐姿槓鈴肩推就話最緊要上嗰時落翻嚟啱啱好夾實度夠啦，已經足夠，再上翻落去 OK 得啦。咁挨嘅距離咧就係呢喺睇翻時嘅平板卧推好闊嘅。咁我建議你咧就玩窄啲。你睇見呢啲巴咧有個 marking 啊嘛，平板我都有 marking 呢段嘅，你就喺個 marking 入邊少少，咁就會 OK 啦。OK， 咁有兩種攞法，一種咧就後邊攞，一種前邊攞。咁睇翻呢個視頻咧，前面攞好辛苦啊，你發覺咧條腰有少少問題嘅。咁後邊攞咧就好啲，後邊一攞起嗰時咧借力少少可以撐住條腰保護翻。然後上咁會好啲 OK。當然啦，例牌用嗰時呼氣發唔到嘅嘛，同埋咧就啲尖咧比較少呢啲設施嘅，呢啲設施好啲啊。第一最緊要係話唔需要嘥時間去校下邊個 bench 個位嘛。第二佢四周冚唪唥保護架，你就好方便。第三佢 bench 定晒度，你自然撐喺度保護咗條腰幾好。所以呢個設施幾好。不過咁我始終見到一間嘅 OK。好，講完坐姿講站姿。站姿點解咁難咧？就因為頭先講你伸直咗之後咧，冇力，隻腳唔好再借力噶嘛。同埋咧，直晒咧，成個人嘅高度嘅冇乜啱啊，力佢係最犀利嘅，最長最高嘅。你喐少少就好犀利啦。所以咧，好似睇翻以前啲 cable 滑輪嗰啲咧，你喐你話好長啊嘛，喐少少咧，你牽動得好犀利咧，你就發覺好難嘅，好難嘅，即係話用少少力就會喐得好犀利嘅，所以咧。就好犀利嘅呢個 OK。咁 OK 呢個就最關鍵咧，先講站姿先。站姿難做嘅第一定要咧肩胛骨內旋，所以前臂一定喺前邊，兩個前臂一定喺前邊。第二咧就係話嗰個揸距離頭先講過啊嘛，平板佢呢個 marking 啊嘛，而坐姿嚟講入啲嘛，而站姿再入啲就係你睇見前面呢條巴咧有條咁嘅銀色框線嘅入邊嘅出邊少少啱啱好窄嘅。喺前面咁先做到 OK。呢個第一要注意嘅佢，第二就話一定要肩胛骨內旋，前臂一定做。如果唔係你做唔到嘅你 OK。第三就係上肢落翻嚟落翻啱啱好下巴呢度少少夠噶啦。當然啦，你唔夠你可能落到呢度算數噶啦 OK。最關鍵就係如果因為你唔係揸咁窄嘅距離咧，啱啱係闊個膊頭少少咧，而再闊啲你唔夠力上，你試下咧真係做唔到嘅你。所以用呢個方法，再加上一定要喺前臂響兩個臂喺前面喐。如果你咁闊咧，再闊啲你上唔到嘅，你發覺連加個10公斤你係玩唔到嘅每邊。所以唔好睇少啊！頭先睇我呢個視頻咧，就每邊5+5，再加支空棍，啱好15公斤係我嘅標準重量嘅 OK。咁俾大家清楚就係話個站姿最關鍵就係話嘅距離要窄啲。啱啱好闊頭先前臂就向前喐咁得啦，咁然後伸到直吸入慢落到呢個下巴呢邊，再呼氣快上 OK。你發覺係站姿難嘅
因為冇得借力噶嘛，同埋要個毛毛啱好犀利啊，同埋再補充少少，你呃嗰時咧就係一種半手舉個例啦，無論坐姿站姿都係呃佢嗰時，咁叫半手，咁嘅全手，我建議半手呢度啱啱好，舉個例45度咁得噶啦 ，OK。至於條帶鎖唔鎖咧就冇乜所謂嘅，不過我習慣性鎖嘅啫 ，OK。其實冇乜危險性，因為你唔掂當放喺前面咪 OK 咯，冇問題嘅 OK。咁呢個咧就鍛鍊你嗰個前膊，即係三個肌前束或者兼埋練你嘅中束嘅。當然有人放後邊啦，但係我建議你都係玩前面 OK。好嘛？再補充翻，唔記得講就話，你上嗰時係斜上，你將支槓鈴嗰時係斜上去，然後直咗之後個頭向前喐，咁你喺側邊嗰時就知道咧，上邊咧同個隻腳底就一條直線，所以吸引慢嗰時個頭咬後鼻咗少少，然後斜上去，最撈尾直咗之後個頭得翻前面，咁就可以驚你個身直晒，由頭到個腰到個腳會直晒咯 ，OK。咁而家大家先都明白啦 ，OK。咁就下一集講咩？下一集咧可能就介紹個 gym 所有嘅設施或者其他嘅營養嘅系列嘅咯 ，OK。咁希望大家最緊要點讚同埋最緊要訂閱，分享呢個視頻俾你親戚朋友啦同埋同事啦 ，OK。咁就下一集見啦 ，OK。拜。